有一種感覺咧，好似殺到嚟咁啊！成扎烏鴉佢喺嗰度升上嚟係嘛？好似係話係殺到嚟咁，咦！突然間又走晒。佢咧突然間喺個位成扎咁樣十幾廿隻咁升上嚟咧，好似有種感覺咧，哇！係殺到嚟啦！我覺得啊，你距離好遠咧，佢都及到你嘅，即係你喺度喐啊，你喺度喐啊，你掹相機影佢咧，佢會走嘅，佢會走嘅，佢係睇到你嘅。我覺得佢哋個眼好遠，即係成日講咪鷹眼係嘛？鷹眼睇嘢好遠啊，呢啲烏鴉眼應該睇嘢都好遠，差不多啊，拍住鷹嘅烏鴉啊！烏鴉係拍住鷹嘅，我覺得，所以我未見過啲神雕咁大隻嗰啲雕啦，係咪？攞隻雕嚟睇，雕就特別大啦，係嘛？但係平時我哋見到啲烏鴉同我哋見到啲鷹咧，差不多㗎，差不多。成日問邊個中意影烏鴉，搞下唔通我中意？成日影烏鴉。你冇辦法，呢個公園好多，同埋而家呢個你睇呢個 background 係咪好靚啊？係咪先？藍色嘅 background 係嘛？然後佢喺呢度滑翔。真係好靚啊！當然鷹就好啲啦。呢隻係咪鷹啊？啲色好似有啲唔同喎，好似鷹喎，真係趕鬼走晒啲烏鴉喎。你一個嘅咋，唔好亂嚟啊！唔夠人打啊，大佬。你一個嘅咋？真係咁犀利，至得咳喎，至得咳喎，好，英雄。